又到咗神經都自在到時間啦，繼續有我 Michael Tan Life Seek Understanding 網上另類神學教育平台嘅創辦人，咁啊，真係好耐冇教書啊，咁一路都錄住 podcast 先咁樣，咁我希望有時間再教下啦。咁如果你第一次嚟嘅咧，咁啊歡迎你，即係呢個 Life Seek Understanding 啊。咁我專係講啲即係另一類嗰啲神學啊，教會唔講嗰啲啦嚇，即係盡量揾啲嘢講下啦。咁我每個禮拜逢星期日咧，香港時間都會出街嘅。咁如果咧聽完又幾啱心水又啱心意咧，咁你歡迎 follow。Life Seek Understanding 嘅 Facebook、IG 同埋 Patreon， 咁啊，如果你覺得都幾啱聽咧，喺 Patreon 可以打上小弟嘅，咁都係美金8蚊嘅，如果我冇記錯啊，即係美金8蚊，其實真係請我飲杯咖啡嘅啫。咁如果你覺得幾好嘅，咁你就真係請我飲杯咖啡啦嚇。咁呢個神經都自在到今集講咩呢？咁樣咁啊，唔想再講嗰啲花生嘢啦。咁但係都 update 下少少自己情況啦。咁上一集啦，咁就講緊我自己揾屋啦。一翻嚟就要揾屋啦。咁翻嚟英國，咁但係點解呢？咁就係因為我個屋主佢即係生 cancer 患癌症啊，咁所以佢要攞翻膠去養病啦，同埋因為間屋呢就近呢個醫院。咁就幫佢即係容易啲做 treatment 嗰啲又成咁樣啦。咁我突然間住咗呢一間屋，好開心地咧又要走啦。咁冇錯，揾咗屋啦。咁有朋友即係俾我住去嗰度，住到直到我嘅靈魂伴侶嚟英國陪我啦咁樣。咁所以都好感恩，同埋最緊要咧就係佢住嗰個地方咧，同我而家返教區嗰個地方咧係即係行都行到過去嘅，所以好正啊！咁但係真係間屋就細咗，間房就細咗啦，咁所以即係希望祝福我啦嚇，祝福我個朋友啦，即係唔好咁多摩擦啦，因為相處好可能又同住難嘅。咁我哋都今次翻嚟香港都好有得着啦，咁因為即係啱啱教完 Billie Eilish Dance Set 同埋呢一個即係 Liturgy Prayer 即係禮儀禱告，咁啊實驗咗少少嘢咁樣啦。咁如果你聽開呢個節目呢，你又上過堂呢，其實你應該會收到個電郵呢，係關於一啲問卷調查嘅。咁如果你有時間呢，即係幫我填一填問卷，咁係因為放我嚟緊寫一篇文章關於Billie Eilish 嘅學術文章啦，咁我都想收集下一啲其他人嘅諗法，究竟我講得好唔好，或者講得唔好都 OK 嘅，即係可能我需要有啲改善嘅地方。咁整體感覺你覺得點呢？咁你求下你拜下你，請你幫我填呢一個問卷。其實收到 email 就有啊，但係如果你又上我堂真係收唔到電郵呢，你 PM 我係啦，我會 send 俾你嘅。咁啊唔講咁多啦，咁我想今集講下。就係呢個，如果耶穌今日出世呢，即係或者佢要揾工呢，喺教會做教會工啊，咁佢我諗咧應該係揾唔到工嘅。點解呢？就係因為我近來真係發生咗啲事咁樣啦，咁我就即係長話短說啦。咁我想講下究竟發生咩事呢？咁長話短說啦，希望可以10零分鐘講完啦。咁呢單嘢係發生咩事呢？咁我近排又有工見喎嚇。咁唔係我主動揾嘅，係有一個 agency 揾我嘅。咁就係一啲 Christian 嘅 agency，即係 job hunter 啦。咁就揾我，咁啊見一份工叫做 Creative and Communication Manager。咁啊一聽個名就知好啱我啦，唔係 Pioneer 啦。即係如果知有咩 Pioneer 咧，聽翻前嗰幾集。我去另一個聖公會嘅教區見一份工啊，見到我係真係錄咗成30分鐘啊，真係好長啊，好長氣，咁係好猛整啦嚇。咁呢份工係見一個咁 creative 嘅工，正常啦，我覺得係咁應該係好啱我啦，喺教會做創意事工。咁本身呢份工唔係我自己應徵噶嘛，係即係中間人叫我去見工噶嘛。
咁本身我以為第一次 interview 啊，大家都幾 OK 啦，我又即係預備得幾好啦。其實我冇乜預備嘅，咁但係因為即係 interview 即係太多啦，即係問嚟問去都係嗰啲問題，甚至乎有一個問題咧，即係我好想 challenge 佢嘅，咁就係問你可唔可以用即係3至5個字去形容你自己咁樣，你啲朋友或者你啲即係同事點樣形容你咧？咁我又問呢一種咁嘅問題咧，我問過一個朋友，佢係做即係英國做啲 4A 公司嘅做 HR。咁我問佢，佢話而家咧即係見工咧唔會再問呢啲問題嘅。咁我就係想表達咧，其實呢啲問題真係好老土啊。咁調翻轉咧，其實我都想問佢，不如咧見咗工成個鐘啦，咁你可唔可以用3至5個字形容下，即係我哋喺呢個 conversation 裏邊，你覺得我係咩人咧？咁我諗住即係都應該有 second in 啦，係嘛？即係我 in 得幾好，又即係 Christian 嘅 job hunter 又幫我騎晒肚又成喎，跟住仲叫我即係你執下個 CV，即係因為你個 CV 咧太神學啦。咁呢份工咧係做即係一個創意事工嚟嘅，咁你之前嗰份 CV 咧係關於 business 嘅，又有咖啡咁樣，不如你填翻落去啦咁樣。咁我就跟住佢嘅旨意啦，咁我填啦咁樣。咁唔知係咪我太有神學家嘅風範同埋個性啦咁樣。咁到最尾咧，佢都係冇俾 second in 嘅，嘥晒我啲時間。咁但係都唔緊要啦，都預咗噶啦。咁人工佢又唔係特別高啦，其實同我而家做咁多份，即係做3份 part time 嘅人工加埋咧，其實都差唔多。咁但係真係要一份正職咧，去即係交租同埋穩定啦咁樣。咁但係 anyway 佢唔請我，咁但係都算嘅。我諗住都冇乜所謂。咁但係佢又 offer 一啲 feedback 同 comment， 即係有一個 Zoom call 同我傾10零分鐘咁樣。咁我就即係冇乜所謂嘅。咁即係聽下人哋意見，即係慢慢改善下即係 interview 嘅即係技巧咁樣啦。咁因為喺英國見工啦，唔知大家喺英國即係可能聽開 podcast 都，你喺英國裏邊生活啦，你都知道呢度見工係有啲困難，即係可能係我性格關係啦嚇。咁通常咧，佢哋都係有張紙啦，即係好似考試咁樣，逐樣剔咁樣，你有答到呢樣嘢，答唔到嗰樣嘢咁樣。但係即係我喺香港見工咧，係完全係 show 緊我嘅個人個性同 character 啦，同埋一啲 charisma 啦，啲魅力啦，所謂啊中文譯做。咁但係呢度咧就唔係見一個人，係即係好似考試咁樣啦。咁我係好憎呢一樣嘢嘅。咁但係 anyway 啦，咁即係好憎嚟憎去呢一樣嘢咧，反而我而家嗰個教區咧就即係唔係着重呢樣嘢咧，咁所以我都好感恩。咁但係長話短說啦，呢一個即係 feedback 同埋 comment 咧，呢10幾分鐘咧，本來真係聽人哋意見都幾好嘅，咁可能就話我，即係佢話我即係一啲即係旁枝末節啦，可能有啲好 minor 嘅 issue 就係我講嘢講得太快，咁我都承認嘅，我講得太快咁樣，可能係即係。平時錄 podcast 我都錄得好快，所以我今日咧特別講得慢啲，好慢嘅，過10分鐘我都照慢啲。咁個人多內容嘛，多 content 啫嘛，你問一個問題就我成日都舉一反三，又錯住咁講，可能錄開神經都自在度啊，真係中間咧唔想有 dead air。咁但係無論如何都好啦，咁跟住佢就另外再話我即係你個 CV 咧都係太神學啦，你冇講出即係你之前做嗰啲創意事工，你以前喺唱片公司做啊，之前喺一啲 KOL 嘅 marketing 公司做嘅經驗或者 case study 啊。咁但係我心諗，即係見教會工唔係應該講翻我嘅神學同埋一啲我喺教會工作嘅嘢咩？同埋一啲我 current 做緊嘅 cooperation 啊，點樣安排一啲義工去幫手，諸如此類啦嚇。咁佢覺得我唔夠呢一樣嘢，咁唔緊要啦，都算啦咁樣。即係可能大家 expectation 有啲唔同，一啲預期啦嚇。咁跟住到最尾佢就講咧，佢就話即係你咧，即係一個咁神學嘅人咧，其實見呢一份工啦，或者做呢一份工啦，啲人會覺得好驚。咁我問，即係有咩好驚咧？即係做教會工作唔係應該有翻啲神學底子會好啲咩？咁佢話即係覺得對方可能覺得一個神學人或者一個神學家嚟見呢一份工，好似唔知點咁樣。
咁我就一聽到呢樣嘢咧，我就初咧我都冇回應嘅，咁我都話係 ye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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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係嗰啲啦嚇。咁但係即係呢個問題唔知係咪撳着咗個掣啊？咁我就即係有啲扯火啦。咁但係即係喺英語上咧，我都保持禮貌嘅。咁我即係用翻嗰啲平時即係英語會考嗰種即係回應我話即係 totally 唔 agree with you 咁樣啦。咁我都 elaborate 我話即係。Due to all respect 啊，咁我都話即係我嘗試去解釋講下點解我唔認同呢一樣嘢啦。我就話即係咁，如果耶穌嚟見工咧，即係耶穌即係做木匠，同時間又係上帝。咁但係即係好似保羅咁樣，佢一邊傳道都可以織帳棚嘅啫。咁一個神學家唔可以即係唔可以做創意事工嘅咩？咁樣即係。有少少挑釁性啦，咁我但係覺得呢個喺神學上唔站立得住腳啊嘛，大佬，即係咪即係讀完神學讀到咁頂尖，係咪就係一定要教書或者係要教神學或者做神學人係咁出嗰啲即係冇人睇嘅學術文章？咁雖然我都好中意出即係學術文章，大家有 follow 我都知道我都不斷有出文章啦，但係出文章只係一個hobby 嚟，一個習慣咁樣啦，咁但係唔代表我係要即係做學術文章去揾工咁樣啦，咁當然有啊，更加好。咁所以我都扯咗火啦嚇，即係我話即係神學家唔可以做教會工嘅咩？咁讀神學嚟做咩啊？係咪一定要即係做讀神學有做牧師啊？好似我今日真係同朋友講開，佢話你讀到咁高階嘅神學啦，有冇興趣做牧師？我話真係完全冇，真係 sorry，即係佢喺度笑啦嚇。咁我話點解咧？因為做牧師真係好悶啊，天下間最悶嘅工作，即係唔啱我性格。我話即係如果一個牧師要困喺一個地方最少都3、5、7年甚至10年啦，係一個好大嘅 commitment。如果做下唔做咧，咁其實真係唔好講咩 vision，唔好講咩意象，其實都係一份工啫。咁如果真係有一份工，不如揾一份自己覺得有興趣同埋有創意同埋開心嘅工作啦。如果淨係有一份工，不如咪直接去 cooperation 工作咯。咁我跟住都再講，我話即係如果你只係純粹請一個人去有創意做 marketing 嘅，咁就不如唔好初嚟揾我去見呢一份工啦。咁我個人就係正如我喺 interview 都有講，我係一個 liminal scholar， 我係一個即係站於兩邊之間嘅即係學者啦。即係又喺教會裏邊啲人就覺得我太神學或者太世俗啦嚇，咁喺出邊嘅人又會覺得我太神學，但係反而咧見呢份工咧，啲人覺得我太神學，我都唔知點樣可以回應佢。咁我最後嘅回應就係話咧，如果耶穌今日喺即係揾工咧，我諗我最多咧只係喺 JD Sport。賣下 Nike 賣下 Adidas 波鞋啊，因為佢木匠啊嘛，咁佢即係賣鞋，即係賣鞋嘅人係咪唔可以即係做神學家咧？咁我咁落地咁 practical 啊，咁有 practice 都唔可以即係見呢一份工或者做有咁有創意嘅嘢。咁我亦都舉咗好多例子，我好多喺教會做緊啲創意事工，又講下我嘅嗰啲卡啦 Caro 卡啦，大家都知我做緊嗰啲即係 trading card 咁樣啦，又有啲即係迴響，又有訪問又成，咁佢連 second in 都唔俾我，咁都唔緊要啦，你嘥咗我時間啊嘛。咁但係最重要，我想 highlight 嗰一樣嘢就係，原來即係讀神學係一個負擔嚟嘅，個負擔嘅意思係原來啲教會啲人唔中意有神學反省，唔中意神學思考，淨係要一個工具人啊，即係一個工具人，淨係做 marketing 啊。咁既然係咁，不如我哋即係撇開呢個宗教嘅外衣，你咪正常請一個 marketer 咪算咯。咁佢覺得其他 candidate 咧好純粹做 marketer。咁我話即係咁，你真係唔要一個人去有用腦去思考啦，咁樣即係諗下嗰一樣嘢點樣同神學同埋做一個創意同埋 marketing 有一個平衡啦，一個 balance 啦。咁我到最尾我都好有禮貌咁樣，我話係一個 mismatch 啦，係。即係我哋有misunderstanding 啦，我話我係一個有神學反省去做任何嘢嘅人咯。咁如果你唔要呢一樣嘢，咁下次可能你 job hunt 我嘅時候，可能未必揾呢一啲工俾我啦，可能係其他啦咁樣。咁唔緊要啦，咁到最尾冇啦。不過我個
即係做最尾嘅反省就係咪而家啲神學，即係啲教會係咪真係唔要神學反省咧？其實喺呢一份工，呢一份類似嘅工啦，佢哋有一個即係喺聖工裏邊有兩個派別啦，我唔知可唔可以咁講。一個派別就係我哋叫做 HTB style， 即係嗰啲好 energetic 啊，嗰啲 contemporary Christian music 啊，跟住啲好震撼人心嘅講道啊。咁我係好麻麻呢啲嘢嘅，通常咧呢啲嘅 worship 咧都係搞到成個幾鐘咁樣啦。反而禮儀咧，即係 plan 好晒、寫定晒咧，一個鐘內咧乜都完㗎啦。反而花多啲時間同人傾偈咧，即係禮儀教會或者禮儀崇拜完咗同人傾偈係會有交流，仲好過你拖長成個崇拜啦嚇。咁但係即係各花入各眼，即係一樣米就養百樣人，冇乜所謂嘅，大家中意乜都好。但係我發覺咧呢種即係 HTB style 嘅教會咧，就真係唔係好啱我。咁可能我自己本身喺神學上即係有啲藐視呢一種教會咧，即係佢哋嗰種嘅神學或者嗰種聖經只係流於淺土。咁我反而中意禮儀嗰種真係有深度啦。咁但係唔知係咪呢個世代嘅人咧中意啲好直接或者直白嘅嘢啦。咁所以即係 HTB style 咧就會啱而家時下年青人或者某一類或一個群體嘅人啦嚇，未必係年青人。咁我覺得即係之前嗰幾集都有講啊，其實即係而家越嚟越少人讀神學啊，即係呢個係全世界嘅現象啦，包括香港同英國。咁係咪真係我哋唔再需要有神學呢？加埋有 AI 嘅出現啊，唔需要神學反省，淨係教會就係要工人啊、工具人就算呢？咁如果係嘅話，咁我諗即係呢個世代唔知係咪唔適合我，或者諸如此類呢？我覺得呢個底線我唔可以放低咁樣啦。咁我都有同我靈魂伴侶分享呢件事嘅，咁我靈魂伴侶就話係咪你太敏感啊？可能佢表達得唔好啫咁樣。咁我都有諗過，可能真係人哋表達得唔好，或者佢 deliver 唔到佢想要嘅嘢，所以大家有啲即係誤會咁樣啦。咁但係即係佢 call and call， 我都話我係冇加鹽加醋。佢真係問我啊，一個神學家嚟教會工作係咪多咗嚿魚咧咁樣？咁我諗即係你估我真係好想嚟教會做咩？我都想即係好普通教下書，但係好似上帝唔係好想俾我教書。咁大家有追開我都知道，即係我呢啲咁有性格嘅人咧，即係如果齋教書咧，可能真係浪費咗上帝俾我恩賜。其實我都中意教書嘅，不過我間唔中教下，唔係即係教直，即係終身到老啦。可能都中意做下啲唔同類型嘅事工，有創意。咁所以我就成日都做啲古靈精怪嘢啦，喺咖啡店做沖咖啡，或者同人傾偈，跟住又做下嗰啲trading card，跟住又講下啲Billie Eilish 咁樣啦。咁啊差唔多完啦，咁啊差唔多20分鐘嚟緊啦。咁啊講下啲唔好講啲咁灰嘅，講下好消息。咁我就大家都知道我喺英國一個即係神學協會做委員啦。咁咧一啲即係到啱啱我收到消息啦，電郵就話即係我被揀選去 present 咁樣啦嚇，即係我都 send 咗幾個 proposal 嘅咁樣，我話即係 internally 咧，我話我可唔可以做一個即係 committee，我唔可以都 present， 咁大家都話可以咁樣啦，咁但係即係礙於公平啦，咁所以我係唔知邊個去睇我嘅即係 proposal 嘅。咁到最尾咧，佢竟然揀咗我Billie Eilish 嗰個文章啊，即係去 present 咁樣。咁我另一個 proposal 咧就係我表演彈一啲嘢咁樣，即係好 minimal 彈一啲嘢去講緊上帝嘅 common grace。咁但係即係佢唔俾我表演啊，竟然佢想我講 Billie Eilish。咁我真係一而再而三 confirm 啦，咁誒真係要我 present Billie Eilish。唔知 Billie Eilish 係咪真係比較即係唔知佢點諗，我唔知係咪以為我會帶 Billie Eilish 嚟表演加埋嗰啲禮儀咁樣咧？咁我諗相信唔係嘅，即係呢個講笑咁講。但係我諗呢個世代真係好需要一啲創意啊！咁既然我咁有創意，但係即係有創意，竟然冇即係有一個位係做創意又唔請我覺得係咪我真係太前衛啦？即係太 radical 啊！
咁啊，希望我唔好太 radical 啦，盡快揾到正職啦嚇，即係唔知係咪我太敏感啊？可能即係都係要即係慢慢嘅反省，即係再慢慢嘅動怒啦嚇。即係不過佢人哋咁樣講話，一個神學家唔應該去見教會工，真係扯咗火啊嘛！即係正如我啱啱頭先講，咁耶穌都有好深厚嘅神學功力，係咪佢唔可以教會做去賣波鞋就算咧？咁樣都可以賣波鞋。耶穌賣波鞋都幾好啊，好落地係咪？仲可以接觸人添，仲可以幫人順便洗腳，即係賣波鞋加洗腳都係個幾好嘅 campaign， 即係創業 campaign 啊！如果我喺 JD Sport 做或者喺 Nike 做啊，即係賣波鞋加洗腳都唔錯啊！咁 anyway 啦，講住咁多先啦，20分鐘都嚟緊啦，如果再講咧，講30分鐘噶啦。咁啊呢集神經都自在道。耶穌如果今日見工，未必可以揾到教會工啊！咁我諗耶穌可以揾到工嘅，即係耶穌嘛。咁我唔係耶穌，所以咪冇教會請我咯，做一啲創意事工咯。明明我自己都好有創意啊，我自己覺得咁可能太前衛啦。Anyway， 希望下一集有下個禮拜有好消息話俾大家聽啦。可能真係從天而降啊！上帝有恩典，俾一份最適合嘅工作我。但係我雖然揾正職咋，但係我而家好中意我自己教區嘅工作㗎，因為真係好 hea， 又 hea 又有人工呢個 part time 嚟講都高添。不過我最中意咧，還是都係做呢一個喺呢個咖啡店咧，同人沖咖啡，同人傾偈，真係 pastoral caring 喺嗰度做緊我想做嘅嘢，就正如我啱啱即係喺中間呢個節目中段啦，同大家講，即係有啲朋友話啊，你讀到神學讀到咁頂尖啊，你有冇諗住做牧師啊？我諗住真係冇啊，so sorry。咁但係係咪唔代表我冇呢個即係牧者心腸咧？唔係，即係牧者心腸呢家嘢咧，隨時隨地咧喺咩地方你都可以 show 到 compassion 俾人，你 show 到憐憫俾人，尤其是喺呢個世界啦，即係左右政治咁極端啦，我哋需要一啲中間位嘅人去，即係去關懷一啲即係弱勢啦。咁乜嘢係弱勢咧？喺呢個世代，咁我希望喺下一集同大家講下，因為事緣就係嚟緊我嘅教會咧有一個主日係講 radical justice 啊，radical justice 中文應該點樣譯咧？即係激進公義係咪叫做？唔知點解揾我啦，因為我同牧師講話點解你會揾我咧？我個人咁 conservative 喺佢哋眼中，佢話即係會同我傾下嘅嚇，即係究竟我會講啲咩咁樣？咁我都俾咗啲 angle 佢，咁所以咧留翻下一集同大家講我點樣講呢一個前衛或者激進嘅公義啊 radical justice 啊，我都好期待。雖然我都有啲諗法，不過留翻下一集賣個關子先。咁啊，如果大家聽完呢一集都講得幾啱聽，歡迎 follow Life Seek Understanding 嘅 Facebook、IG 同埋 Patreon。如果你係本身又想開 Billy Irish 嘅我嘅課堂喺 Boxing Day 喺香港啊，記得緊記切記緊記填問卷。如果唔知個 link 喺邊度，記得揾我 PM 我。總之任何方法揾到我真係好需要你哋俾我意見。講住咁多先，神經都自在道，下一集再見，拜拜。